你要好似考試啊，係咪19號開落作嘅啫？其實咁就呃到人啦。定還是係12月19號公益金8萬行嘅時候，佢未開橋嘅時候，好似19號行8萬行啊！呢條橋未正式開通行車嘅時候咧，咁啊公益金咧，公益金知唔知咩啊？係籌款嗰間機構啦，係啦，公益金啦。咁樣咧，佢哋咧就有8萬行啊，真係8萬行啊！咁樣咧就舉行咗8萬行咧，就俾啲人咧就籌款，跟住就可以行呢一條橋啦。於是乎咧，嗰一日咧，我哋啦，中心嘅姑娘啦，有邊幾個咧我都唔記得啦，係有黃姑娘啦、盧姑娘啦、我啦，仲有邊個同邊個我都唔記得咗啦。咁樣咧，阿趙姑娘好似帶埋個女一齊嚟行添。咁我哋就喺條橋嗰度行到去隧道南灣隧道嗰度，一陣間叫做就行到去嗰度就終點啦。咁啊走啦，咁樣樣行咗成兩個幾鐘定3個鐘唔記得咗，就係行呢條橋啦。新㗎嚇，好似捐最少要300蚊，好似如果冇記錯，佢有限制嘅，即係最少嘅捐款要好似係300蚊，咁就可以行啦。即係要揾人籌啦咁樣樣，你唔揾人籌咪自己出咯，冇所謂。做善事嘅嘢係學你哋話齋，嗱你呢啲係值得做下300蚊啫，有閒錢，幾年先做一次，個個月做就嗱嚟啫，係咪啊？幾年先做一次善事？之前咧有一次又係行8萬行，又行咗邊度咧？唔記得咗添，又係我哋幾個姑娘一齊去行嘅。係，即係行啲唔知隧道定係天橋啦，係都係類似呢啲咁樣嘅啦。好行或者會行公路啊，係咪啊？咁啊行咗啦。咁啊第一次行入去嗰啲隧道入邊喎，你平時隧道係車行嘅啫，你冇人行咗入隧道㗎，係咪啊？咁啊嗰次又揦住部相機，就係一路行一路影，一路行一路影下冇電啊，真係失望。嚟到個隧道口嗰度就冇電啦，影唔到啦，真係陰公。好多人行嘅喎，行足1日嘅喎，即係你一日流長，佢係分時間去行嘅喎。好啦，咁係繼續瞓下覺先啦。講完啦，我講晒㗎啦，可惜嗰啲嘢。你再問我都唔識答咩事。呢個隧道叫咩名啊？南灣隧道啊，好似。係啊，南灣隧道啊，係啦，嗰次就行到嚟呢個穿過呢個隧道，跟住咧就喺嗰度到終點站，咁啊唔知點解人要行翻落去兜翻去，佢有嗰啲，佢同九巴嗰啲合作㗎，咁樣咧會有嗰啲巴士咧去翻個終點站接翻我哋出去，因為呢啲荒山野嶺搭唔到車，因為佢根本未正式通車咧，咁啊佢好密嘅嗰啲巴士，專係我嚟接翻我哋啲參加完嘅人就走咁樣樣嘅。南灣隧道啊！頭先嗰條叫昂船洲大橋，犀利嘅，但係啲橋咧越嚟越多，我都唔係好認得啦，其實。